你哋有冇試過一煲湯甜到靈魂都可以震一震啊？呢個椰子雞煲真係唔誇張，落咗2個新鮮椰青落去，煲出嚟啖湯啊，哇，清甜到好似飲咗神仙水咁。隻雞要落去浸溫泉啦，重點係佢哋啲配料呢都係精選啊，蝦滑彈牙到好似喺條脷度跳舞啊！佢個豬肉丸呢都可以滑到可以入口即化。佢哋嘅湯底仲落埋五指毛桃啦、紅棗、木瓜同埋椰肉，哇，啖啖都係精華啊！佢哋嘅木瓜都超清甜，呢啖湯簡直係神仙湯底啊！隻雞又夠嫩又夠滑，老細仲親自幫手落豬肉丸，見到啲豬肉丸嘅紋路就即刻諗起阿媽細個剁豬肉餅嘅情景啊！蝦滑你哋都係必點嘅，因為啲蝦滑真係超彈牙啊！你哋睇下啲豬肉丸同埋蝦滑係咪好有食慾呢？落咗咁多清甜嘅材料，每一啖都係精華啊！呢啲組合簡直係絕配啊！同埋吸滿湯汁嘅竹笙，你哋又試過未呢？嗰種一咬爆汁，香氣直衝天靈蓋啊！最後落埋清甜軟糯嘅貝貝南瓜，先至係啱啱好啊！如果你哋想知道澳門邊度可以食到呢一款超清甜嘅神仙椰子雞煲，點讚關注我，帶你哋尋找隱世美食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